OK 嗱，咁咧花田係咪？係啦，咁咧啱啱幫你上咗磅咧，咁咧你嘅呢個係你嘅體重，呢個係你嘅體重。咁咧睇睇先，其實咧你而家有我而家望到份數據咧，你有2個比較大嘅問題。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咧，你嘅肌肉比例咧好低嘅。點樣低法咧？其實女士正常有69%，而家得60%，所以咧你爭9%嘅，係啦。咁肌肉量低咧有問題咧，肌肉量低咧就會咧你嘅代謝會慢，咁你代謝會慢嘅時候咧要點啊？你會發現咧，可能你最近啲生活習慣冇乜點變啦，或者近年冇乜點變啦，但係發現咧越嚟越肥嘅，要慢慢變肥，有冇呢個現象？都有係咪？係啦，咁咧如果你要改善啲問題，第一樣其實好簡單，係啦，我哋唔係要做好多運動，而係咧日日都可以做到嘅，就係食。食啲咩？食夠蛋白質，係啦。咁你要食幾多蛋白質咧？係啦，咁你就要手對咯，係啦，收埋喺手指，係咁樣，淨係打開手法。你當呢塊一塊肉嚟嘅，係啦，雞胸、豬扒、牛扒乜都得，係啦。咁啊，我當佢係雞胸先啦。咁呢一日咧，你要食到1塊、2塊、3塊、4塊、5塊、6塊，所有嘅雞胸肉或者肉，食唔到？6塊應該唔得，食唔到係咪？係啦，可能。俾你食到咧，其實可能你個卡路里有機會超過咗，係啦。咁啊，何況即係講真，你要隨時隨地食6塊肉嘅，因為講緊係好難做到嘅事。係咁，所以咧我都冇嘅，係我自己都冇嘅。我自己咧其實係用飲嘅方式嘅，用飲嘅方式嘅。咁啊，我哋會用蛋白粉去做補充，咁但係要揀啱蛋白粉咧，我哋咧就唔係啲動物蛋白，我哋用植物蛋白粉嘅，因為咧植物蛋白粉咧會比較容易吸收，同埋對個腎嘅負荷冇咁大。係啊，我自己用咗8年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嘅效果啦。係啊，我用咗3個月時間咧就減咗6.5% 體脂，16磅同埋4到6兩脂肪。其實我跟住啲方法去做嘅啫，所以我都會教翻你。OK， 好咁咧，好嚇咁咧第2個大問題係呢個第一係咪？第2個問題其實咧你另一個問題就係你嘅內臟脂肪太高。咁內臟脂肪高有幾高咧？你而家咧去到注意同差中間啦，但係坦白講啊，以我經驗咧，其實咧一般女士咧比男士咧，如果女士發電咧，其實咧已經等於咧9.5㗎啦，起碼爭咗1嘅。即係如果女士能夠積聚到呢個內臟脂肪，全部都係咁嘅。想問下你本身有冇啲乜嘢健康問題咧？有冇脂肪肝啊、膽固醇啊呢啲問題？踩界係咪？係啦。尿酸咧？呢個有冇特別出過？特別出過係啦，咁啊有踩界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可能踩界而家係啦，踩界係啊。OK， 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如果你今日唔改變嘅話，你就會食藥。係啦，如果你而且食藥咧係對個身體唔好，因為食藥咧一定會有副作用。佢醫緊你一樣嘢，亦都等於咧破壞緊你一樣嘢。譬如我哋用糖尿病去上嗰個問題，糖尿病咧其實點解啲人個腎會差咧？係因為咧糖尿病佢唔係一個影響個腎嘅問題，而係因為咧你糖尿病隻藥咧會醫緊你糖尿病之餘破壞緊你個腎，所以會令到你個腎嘅功能會變差。係啊，所以咧最好就唔好食藥。係啦，你都唔想講真嘅，係啦，而家都呢個年紀啦，係啦，50幾歲啦，咁你都唔想再大啲嘅，係啦，我見你咁中意滑雪啦，係啦，咁我亦都唔想話10年之後你變咗係要進出醫院，連雪都滑唔到啊嘛，係咪 ？OK， 係啦，咁所以咧，而家呢個問題咧，翻返呢度咧，咁要內臟脂肪高咧，其實會影響佢哋脂肪燃燒嘅機制，佢會容易累積體脂，所以咧睇下你嘅體脂咧，其實而家呢個數，女士咧。正常咧，呢個年齡層咧最多都係呢個數嘅啫。咁即係咧爭有成4%，你要減4%咧。就因為呢個問題係啦，你嘅脂肪燃燒嘅機制令到你咧令佢嗰個消耗低咗好多，變成咧你好難減肥。係，即使你可能你已經用到絕招啊168啊生酮啊抗咗運動節食，你都搞唔到。唯一你要點做啊？要點處理呢個問題咧？解決咗身體發炎嘅問題咧，係內臟脂肪高，身體發炎。解決身體發炎咧，就係你要食夠7種顏色嘅蔬菜，每一日平時有冇食7種顏色嘅蔬菜咧？或者好簡單先，有冇食到2碗菜先？即係應該都唔夠。都冇係咪？係啦，呢個其實都係都市人常見嘅現狀，可能一日食1次菜啦，最多夜晚啦。咁啊係啦，何況7種顏色？所以又係翻返嚟啦。咁我哋咧都係用頭先我講嘅蛋白粉去解決，因為我哋揀嗰隻蛋白粉咧會有埋維他命同礦物質嘅，而呢啲維他命礦物質就係我哋要食7種顏色嘅蔬菜想得到嘅啫。咁我想問翻你，你覺得飲杯嘢方便啲啊，定係日日都要揾7種顏色嘅蔬菜食容易啲？
快靚正啦，係啊，哪怕你飲一杯都已經補充足夠，所以我哋用飲嘅方式去處理，所以其實解決咗嘅呢個問題。OK，咁再睇翻啦，你嘅水分係呢個數啦，咁咧低於50%咧係等於水腫嘅。咁咧我想問你而家平時飲幾多水？大概一日唔多，有冇呢半？應該未必有，可能1 litre 度吧。1 litre 係啦，所以咪唔合格咯，所以你而家水分咪唔合格咯。咁但係其實實際要飲幾多咧？我就冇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咧其實要飲2700 ml 嘅，2.7 litre 係啦。咁2.7 litre代表乜嘢咧？會唔會覺得好多？咁都多啊，同你差3倍以上係3倍。其實我哋會除14，咁一日咧除14個鐘咧，就會大概咧，你當1個鐘咧飲咗890 ml 左右啦。咁點解會咁樣計咧？好簡單，因為咧我哋一日咧會瞓8個鐘，咁仲有16個鐘，剩翻2個鐘都嚟瞓先嘅2個鐘咧，都唔會太大飲太多水嘅，定咁濕口，咁所以我就用14個鐘去計。其實1個鐘飲100零 ml 水啫，即係一盒維他奶都唔會有咁多，係。咁點解要飲水咧？因為咧，就算頭先你講我哋食夠維他命礦質，食夠蛋白質啦，如果你飲唔夠水咧，其實佢會輸送唔到你身體嘅，即係都係事倍功半。咁如果爭飲水啫，飲多2啖水，你可以減到肥，有健康啲，好唔好？可以試下。所以飲夠佢啦，係啦。咁最後咧就係咧體型指數就係3咧就代表咧頑固脂肪型。咁如果你講真嘅，如果以你呢個年齡層啦，本身我哋去到代謝去到25歲就會跌㗎啦。咁你又而家個肌肉比例低，代謝慢，內臟脂肪又高，身體發炎，搞到小脂肪機制係差啦。所以你預咗減肥咧，你起碼食一個120年自己。OK， 120年自己。咁啊有冇問題？冇問題咧，就係咧，最後就係體型啦，比你20年高3歲係都幾好嘅，係啦，唔係高好多，但係我哋呢個年齡咧，其實就係代表我哋個機能，即係你嘅外表係呢個機能係呢個，你想唔想後生啲？當然啦。當你呢個相信我哋體型後生嘅話咧，你成個個活力都唔同晒嘅，大概係咁樣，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